咁以下介紹翻呢就呢個最新款嘅無線充電插座。咁呢個就係包裝盒，可以充手機、iPhone 同埋手錶等等。咁呢款呢就係 DIY 設計嘅，鏡頭呢就喺呢度，呢度有個窿仔。咁就底部呢個係個 reset 掣，呢個呢就係充電插頭。咁由於呢個係 DIY 設計呢，佢見到有少少一點點塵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個插座本身呢，嗰個用料呢比較黐多少少塵，不過呢啲你用膠紙呢就可以移除到嘅，要花少少功夫啊。咁呢個呢可以做正常手機充電嘅。咁就由於示範關係啦，咁我插咗奶媽呢，咁就都可以見到充電嘅。咁就留意咧，呢款呢就冇內存卡嘅，因為佢體積細小。咁就需要呢，如果你係大家想儲落儲存卡嘅話呢，就要購買佢個雲端儲服務嘅。如果就咁監控呢，就唔需要買。咁其實插咗電呢，佢就會着機㗎啦。咁就嗰個鏡頭呢，咁就無光嘅。咁就一插呢，就即刻着個熱點，熱點呢就駁落去呢度。播咗之後呢，記得所有權限都俾佢啦，然後去返個 APP 呢，就可以即刻見到個畫面㗎啦。咁呢個呢，可以短距離用 AP 連接啦，或者呢就駁落去屋企 WiFi 都可以嘅。咁記得呢，所有權限呢都俾佢，咁先至用到。咁就要留意咧，就係佢能夠正常叉電嘅，但係當然唔好 expect 呢啲 DIY 鏡頭咧能夠快叉啦嚇咁樣。咁其次咧就係而家咧 iPhone 16之後啦，咁啊轉咗 Type C 頭嘅。咁呢個咧其實都可以插電話嘅，如果用舊版 iPhone，但而家主要係充嗰啲 AirPod 啊嗰啲。咁就同埋咧手錶嗰度咧，咁啊都可以掛喺度嘅，冇問題嘅。咁但係留意就係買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正如頭先講啦，呢啲塵咧設計問題啦，咁佢容易惹塵啊，咁但係用膠紙咧都可以搣走嘅。咁就同埋咧就呢個咧就唔包入邊就冇內存卡嘅。如果真係需要內存卡嘅話咧，咁就要自己打開呢個鏡頭嘅底部。咁但係呢個最大特色就係佢係冇光嘅，完全睇唔到，同埋容易操作，同埋亦都容易做一個認證嘅效果。咁就大家如果有興趣，歡迎去我嘅網站選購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咁都可以講講個雲端儲服務嘅。咁就cycle 咧就係你嗰個循環錄影咧，想7日、30日定120日啦。而嗰個服務計劃咧就係18人仔啦。68人仔啦，定係12個月即係1年。咁我哋通常建議都係7日啦，咁就試1個月，試一試先。好嘅話咧就先至68蚊人仔就6個月。咁啊睇大家需要啦。